去到銀幕嘅位置見大家先。哇，好墟冚啊！好唔好睇啊？好墟冚啊！好墟冚。咁啊，嚟到我哋呢一場咧，觸電嘅特典場咧，好開心有300人一齊咧，同我哋一齊欣賞觸電啊！嚟到第5個禮拜，咁啊，再次俾我哋團隊一啲掌聲咧，歡迎佢哋嚟到先好唔好啊？跟住，喂，呢樣嘢拉翻出去睇幾日？咁呢個畫面咧，我知道導演咧後邊頭先睇咗一陣咧，佢都好感動嘅。由導演開始同大家打個招呼先，好唔好啊？大家好，我係呢部戲嘅導演的神，多謝你哋今日第5週嚟睇呢部戲，多謝。大家好，我係飾演 Solo 同埋唱主題曲 Headshot 嘅 Anson Bin，非常之多謝大家嘅支持。哇！頭先我都蕩失咗，我唔知呢度收埋一個咁大嘅院喺度，咁多人嘅，好唔好睇啊？好睇。邊個做得最好啊？姓李嘅咩？我哋啊，嚟我哋寶寶玉代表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泡泡龍 Style 下，即係藏不住的油畫 D N 嘅院長。大家好，我係原創故事動畫設計同埋聲音嘅同佢樂明，大家好。咁不如等我哋嘅團隊同大家分享下，嚟到第5個禮拜，見到300人一齊入場睇我哋觸電，不如每人都講少少由上映到而家嘅心路歷程俾大家分享下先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，我導演講先啦。其實上完第1、2個星期嘅時候咧，都冇諗過會嚟到第5週嘅。咁但係我哋都好開心啦，即係憑住大家喜歡呢部戲啦，同埋係咯，大家都一齊呢班團隊一齊走，一齊謝票咯。咁啊，走到嚟第5週啦，咁啊，我覺得係一件好 amazing 嘅事嚟嘅。可唔可以俾啲掌聲我哋呢邊？咁啊跟住第5週之後咧，我覺得就隨緣啦，即係如果有第6、7嘅、第8嘅咁梗係最好啦。但係一切隨緣，所以希望大家如果真係中意呢部戲嘅，繼續幫我哋 share， 咁我哋就可以繼續走落去。因為今日係第5週啦，由第1週開始，我哋呢套戲由冇乜人睇、冇乜人知開始，到今日第5週都坐滿晒300人，我哋真係〜值得我哋呢個團隊支持。喺導演嘅帶領之下，我哋係咪有好消息啊？今日咁但係聰哥帶咗個好消息嚟，不如就由聰哥去公佈啦。我哋呢個好消息，好唔好？我要壓抑住我興奮嘅心情。唔好咁興奮，唔好咁興奮。就係因為今日呢場，你哋每一位少一個都唔得，就係你哋呢300人，我哋今日嘅票房已經衝破200萬，餘下嘅交俾導演啦。咁快成個波動嘅因為我哋都係秉承住導演呢個劇本嘅精神，就係一路堅持，對於自己覺得好嘅嘢一定要堅持。俾啲掌聲，聰哥。聰哥係由我哋第1場開始謝票，一直陪到我哋走到依家，佢係真係好犀利，係啦，我想再次多謝大家入場支持啦，因為可以咁喺現場見到咁多位觀眾嘅出嚟。今日要喊啊！呢個喊我今次喊。嗰次係意外嚟嘅啫，咁樣唔知點解好感性啦。但係我想講我都好感動啊！即係頭先我係純粹想入嚟睇嘅啫，即係我望一望個戲院，哇咁大，就出唔翻去啦。係啦，即係入出嚟之後一路喺後面陪你哋睇，一路睇到尾，因為我好想真係多謝大家咁樣支持啦。喊埋開始啦！唔係啊，緊咩動啊呢度？係咯，真係。Rocky，嚟啦！真係感性啊！邊個啊？而家啲年輕人真係感性。我講樣嘢啫。係啦，總之，因為我好想多謝大家陪住我哋一齊去打呢場嘅勁波，由第1場開始，我哋第1個禮拜都知道我哋嘅票價係60蚊啦，咁一路係一個好難去行落去，咁而家都可以行到第5個禮拜，仲可以過埋200萬，係真係非常之多謝大家講嘅每一句説話，喺 social media 又好邊度都好，係好多謝你哋嘅愛啦，同埋我收到晒你哋大家整嘅手幅，大家整嘅應援，每一次嚟睇完你哋即係嚟完謝票之後一齊影相，再一齊去
係咯簽名啊嗰啲都係咯非常之感受到你哋嘅愛，然後呢樣嘢係非常之愛添啊 Yeah, look, I can't take that for granted, you know, like 係啊，所以非常之多謝你哋咯，因為好似由第一個禮拜一路陪住我哋咁樣，然後我都想講嘅就係咯呢部電影，即係我頭先再睇多次嘅時候，我係覺得邦少嘅旅程同我而家經歷緊嘅嘢好似啦，咁有時候就真係有時候會行，即係下坡，有時候會有啲難行嘅時候，咁最緊要就係一齊去同一班戰友一齊行落去，所以我好多謝呢段時間你哋陪我哋去一齊做呢件事，因為我真係感受翻表演嘅熱誠同埋嗰種開心啊，所以非常之多謝大家。即係我好多謝呢個團隊台前幕後做呢件事，係啦，因為呢件事係咯對我嚟講意義非常重大，我非常之中意呢個角色，而今日亦都係我以 solo 嘅身份最後一次謝票啦，所以係啦，多謝大家，多謝呢個謝票旅程，多謝呢個 project。我話呢個電影嘅拍攝係我一路以嚟最開心玩得最盡興嘅一次，所以係啦，非常之感恩，最緊要大家睇得開心就得啦，多謝你哋。咁我都好感謝第5週仲見到咁多觀眾啦，會留得同你 chat chat 啦，傾咁多啦。咁其實我哋當然條路行得唔容易啦。咁但係我覺得有你哋，即係其實我最想覺得香港電影嘅最需要咧，係需要香港觀眾。好多謝星期日入場支持我哋中電。咁我覺得我哋繼續行去嘅。咁好似我啱啱喺出邊等嘅時候，我見到好多舊戲都仲播緊咯。咁我哋套戲都唔算好舊嘅，可能會再播落去咧。咁嗱，因為大家睇過好睇嘅，記住幫你 share 出去。咁我哋第5、第6、7、第8週再見。我哋尋日謝票嗰陣咧，導演一路都喺度講話，一套戲去到第5週都到終年啦。咁都好多謝呢5個禮拜所有嘅觀眾點粉，陪我哋行落去，陪呢個熱血嘅團隊一齊行落去。多謝大家，我希望嚟緊都會繼續有第6、第7、第8、第9、第10集。多謝大家。我覺得今日呢場意義重大，因為我哋走到第5週，呢一場係我哋咁多日謝票入邊咧人數最多嘅一場。我係估唔到第5週仲要有接近300人一齊睇，咁所以我都唔知講咩，我都有啲係啦。但係我想借呢個時間多謝一班人，嗰班就叫做澱粉前面，係啊，因為佢哋澱粉先嘅嗨，澱粉先嘅嗨，哇！唔係個問題係佢哋好有愛啊，嗰種愛係佢哋由第一場同我哋借票開始，佢哋唔係淨係嚟睇咁簡單，佢哋嗰種支持唔係淨係話嚟我哋每場買飛，每場出現，我哋每場同你哋影相，而係佢哋係即係付出咗好多精神努力咯，仲要自己銀荷包咯，然後佢哋整咗好多應援啊各樣，咁有好多小禮物啊，係我哋令到我哋每一次借票，我哋好攰嘅時候咧，都係一種對我哋嚟講都係一種好興奮，令我哋可以繼續行落去，所以。特別係啲澱粉啊，即係我希望大家俾啲掌聲，同我哋一齊行嗰個有電啊！好，大家 ready 定啦喎，衝光褲帶 action 喎，1、2、多謝大家。咁我哋不如等我哋嘅演員同埋導演埋面咧一齊擺一個型嘅 pose 俾大家影低先。好彩有少少功夫睇啫。